叫 Serena 啦，咁我自己本身嗰個行業咧就係做攝影嘅 service 嘅，咁成日面對好多客人，即係喺前線嗰方面嘅，咁尤其是電話聽咧最多嘅，咁同埋面對面亦都有，咁其實今次上咗呢個課程對我哋了解一啲客人投訴嘅問題咧都有好大嘅幫助咯，咁有啲我哋自己根本冇諗過嘅，而家喺一度咧就即係翻撈揾翻晒出嚟，自己可能自己要翻到去再講多啲，即係自己客人會面對啲咩問題，咁 point out 翻，咁做好翻自己，要防翻一啲客人會點樣講翻俾我哋聽嗰啲投訴嗰啲咁樣咯。